大家好，我係九龍豪宅 Catherine Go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就係九龍塘廣播道上裕一個3房1套嘅單位。依家我哋一齊嚟望下。今日為大家睇呢一個上裕嘅單位呢，係位於2座，實用面積係有990尺。呢一個單位一入門口之後呢，就到咗呢一個長方形嘅客飯廳。單位係做咗啲簡單嘅裝修，配備部分嘅家私。單位係屬於落地玻璃窗嘅設計，而且係附設呢一個露台。依家就係從露台嗰度望到出去呢，就係望返廣播道內街嘅開揚遠景。呢一個單位係屬於原裝間隔3房1套。首先就係望下主人房，主人房景觀同客廳一樣，望返廣播道一帶。主人房呢都做咗一大排嘅儲物衣櫃同雙人床架。主人房浴室四正闊落，沖涼嘅地方除咗有企缸之外，當然唔少得呢一個浴缸啦。另外2間睡房嘅面積呢，大家都係差唔多，配備咗部分嘅家私，客廁保養得整齊企理，廚房設施齊備，備餐嘅空間呢亦都相當充足，配備咗全屋嘅廚房電器同埋煮食爐具。工作平台就係喺廚房度對出，一入門口嘅儲物室呢，可以當作工人房用。今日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睇我嘅影片，中意嘅話就記得讚好、分享同訂閱我頻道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